唔知咧你聽到感恩呢個字，或者你睇到呢兩個字嘅時候咧，你心裏面諗起啲乜嘢？又或者你認為，或者你曾經為啲乜嘢感恩？升職加薪嘅感恩啦，係嘛？病得痊癒，我哋又感恩；危轉為機，我哋都感恩。倒翻轉會點咧？有個年輕人好中意自己一個人去旅行，佢覺得咁樣無拘無束，所以佢唔參加旅行團，亦都唔同朋友去。佢中意自由自在，每一年佢都自己去旅行。有一年佢自己一個人出發去啲沙漠地方嚟到旅遊，佢早熟安排。佢好享受喺沙漠一啲嘅地方搭個帳幕嚟到度過晚上嘅時間，因為佢覺得喺咁嘅大自然環境裏面好舒服嘅，望下星空。有一次佢攞咗大假，獨自度過咗8日嘅假期。假期結束，佢如常翻嚟香港工作。但冇幾耐咧，佢就見到頸嘅地方咧有少少嘅地方腫咗起上嚟。於是咧佢就去揾家庭醫生睇下咧，係檢查下究竟有啲咩問題咧咁。家庭醫生望下睇下就同佢講啦，佢話不如咁啊，我都係建議你，我寫封信你揾個專科醫生去照下檢查啦，因為佢就咁睇好似冇乜嘢嘅。不過但係再喺頸啊嘛 ，OK 咁咧，於是呢個人咧就攞咗封轉介信，就去醫院裏面咧嚟到去接受檢查。我講俾大家聽咧，呢個結局之前咧我想分享少少我自己嘅經歷。我同佢有少少相同嘅經歷嘅。我有一次係瞓醒去刷牙洗面嘅時候咧，就見到條頸呢個位咧就拱起咗一粒咁大粒咁上下嘅一粒嘢喺呢度。咁好驚嘅，夜晚瞓覺冇啊嘛，係嘛？第二朝瞓醒喺度諗嘅嘢。於是我哋都同呢個人一樣，我哋走去揾個家庭醫生。咁佢就話：咦咁啊？佢話都係一樣啦。佢話你去照下啦咁。我哋照完之後咧，嗰個醫生就話：不如咁抽針啦，睇下裡面咩嚟㗎啦咁。咁結果咧，我就局部麻醉，就瞓喺張類似手術床啊，好凍嘅我隻嘅嗰張牀啊。咁打側身咁醫生幫我做緊抽針嘅時候咧，佢就問我：佢話你個身做乜咁凍啊？咁我 feel 到好似有啲嘢咧喺我條頸度出入所以好驚啊！所以因為感受到咁抽完針之後咧，咁佢話你遲啲嚟睇報告啦。咁我睇報告，咦我冇嘢喎。佢話咁我話咁點解會腫起咧？咁佢話我哋都唔知喎咁。然後佢又諗一陣，佢話你有冇養寵物啊？咁我有養貓。佢話你有冇俾佢劃損過啊？我話有。好大機會就係你隻貓搲損你嘅時候咧，有啲菌入咗你嘅身體，而家咧就喺呢度顯示咗出嚟即係你嘅身體裏面包住咗佢。佢話嗱，不如咁啦，你翻去佢話冇藥膏搽，冇藥食嘅，佢哋翻去等2個禮拜。佢話2個禮拜佢都唔散咧，你再翻嚟揾我啦咁。咁好感恩嘅真係嗰2個禮拜咧睇住佢咁而家乜都冇嘅 ，OK 就笠咗落去啦咁。但係呢個年輕人咧冇咁簡單，佢去照完之後抽完針，醫生就話：咦，你呢粒嘢呢個腫起嘅位面咧係有啲嘢嘅。佢話咧似係一隻咧昆蟲嘅卵，不過咧未孵化。咁於是傾啦咁呢個年輕人就話係啊，佢話我去沙漠旅行咁呢個醫生就話佢話好大機會咧係你喺沙漠瞓覺嘅時候咧有隻不知名嘅昆蟲就喺你嘅頸呢個位產卵。佢話不唔知咩原因即係佢冇孵出嚟啦咁。不過佢話但係咧，因為你呢個腫嘅地方咧都太近嗰個嘅大動脈啦即係太近啲血管啊啲位唔適宜咧做手術。咁呢個年輕人就話咁，佢話咁點啊醫生？佢話咁你就與昆蟲同在咯。佢嘅意思就話冇得喐㗎啦 ，OK 總之佢冇變化。佢話你有變化就再嚟揾醫生啦，冇變化就咁生活得㗎啦咁。經過咗好多年啦，呢個年輕人咧就繼續都係咁樣生活咁。但係佢有時諗下佢有啲忐忑嘅，佢係摸下佢 OK 即係會唔會有啲變化咧？咁冇變化咁佢繼續生活啦。嗱，如果你係呢個年輕人，你心裏面對呢個咁嘅經歷，你覺得係感恩啦定係埋怨咧？尋晚我問呢個問題嘅時候咧，有位姊妹就話感恩，因為唔使做手術。唔知你大家係點諗啦？有另外一個年輕人，佢一日喺工作裏面咧就覺得個頭痛。有時我哋都會係嘛，即係做得太耐，好辛苦咁。咁於是咧，佢就放工嘅時候咧，佢就去診所見佢家庭醫生。醫生寫咗啲止痛藥俾佢。不過問題冇解決，佢仍然痛咗幾日。
咁最後咧就佢決定就去醫院檢查。咁醫院咧就幫佢照啦嚇，咁然後咧就醫生同佢講，就叫佢做咗好多嘅檢查啊、照啊咁。最後就話俾佢聽，佢話咧先生，你嘅腦裡面有幾粒血瘤。不過做手術危險性太大啦，因為呢啲血瘤咧同你嘅神經線黐得好埋。佢話如果開刀做手術，會引致中風甚至死亡嘅風險。佢話你能夠做嘅就係同呢幾粒血瘤同在，不過係有風險嘅。佢話你有可能有一日夜晚瞓覺，第二朝就起唔到身啦，因為天氣會變噶嘛，啲氣壓會轉變。咁呢個年輕人就係咁樣帶住呢幾粒血瘤過佢每一日嘅生活。嗱，唔知你面對咁樣嘅境況，你心裏面咧會有啲咩嘅感受？使徒保羅喺哥林多後書第4章第7節，佢咁樣講：佢話我們有這寶貝放在瓦器裏，我要顯明這莫大的能力是出於神，不是出於我們。嗱，保羅喺呢段經文一節嘅意思，佢話俾我聽，佢話我哋嘅身體其實好脆弱嘅啫，就好似咧係用啲泥土做成嘅瓦器一樣，好容易打爛，好容易刮花。真係冇乜價值。不過佢話，但係喺呢個咁脆弱、咁冇乜價值嘅器皿裏面，佢話我哋卻承載着一樣嘅寶貝。寶貝呢個字咧，我相信大家都明㗎啦，係嘛？你覺得寶貝嗰啲嘢咧，應該都係你覺得好珍貴嘅，係嘛？係一啲咧你覺得好重要或者好有價值嘅嘢。所以對保羅嚟講，佢話呢個寶貝就係耶穌基督同埋佢嘅説話，係耶穌基督同埋關於佢榮耀嘅知識。保羅意思佢話係啊，佢話咧人雖然微不足道，不過神咧竟然將咁珍貴嘅嘢，就係呢個救贖嘅福音放喺我哋嘅身上邊。佢話神咁樣做有一個好重要嘅目的，就係要顯示出福音所帶嚟嘅超乎所有平常嘅大能。因為呢個福音帶住拯救嘅能力，呢個福音帶住俾我哋面對任何逼迫而嚟嘅能力。佢話呢個福音帶住拯救嘅能力，帶住面對任何逼迫而嚟嘅能力。佢話呢啲唔係嚟自我哋自己卑微嘅人類，因為我係一個瓦器啫，係出於神嘅大能，係出於神俾我哋嘅咁尊貴、咁寶貴嘅福音。因為保羅自己喺傳福音嘅時候，真係常常經歷到呢個寶貝所帶嚟嘅莫大嘅能力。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嚇？即係並不帶住好大嘅期望，但係當你同你嘅朋友講完福音之後，佢就話俾你聽：好啊，我信主啦。咁講嚇，我諗住講下嘅啫噃。咁有冇試過啊？有時我哋真係不帶期望人哋信主㗎，因為覺得佢都唔會信。但係有時我哋見到原來福音就係咁嘅能力。剛才提到嗰位腦中帶住血瘤嘅年輕人，後來佢蒙召全時間服侍神。不過呢血瘤壓住佢嘅神經線，喺佢一路長大嘅，即係一路年紀慢慢大嘅時候，就令到佢嘅説話都開始出現一啲嘅困難。佢唔係講唔到嘢，但係講得唔係好清楚，講得有啲斷斷續續。佢蒙召進入神學院讀書，到佢就嚟畢業嘅時候，老師就出於好意嘅，我相信係就同呢個年輕人講，佢話：喂，你講嘢咁樣，你去教會點做傳道啊？因為傳道要帶查經啊、講道、教導啊嘛。咁呢個老師就話：不如咁啦，佢話不如你揾間機構啊，做事工啊，即係做一啲安排嘅工作。佢話咁都係服侍啫咁。不過年輕人就話啦：佢話唔係喎，佢話我經過祈禱，我覺得神真係呼召我做一個傳道人。咁你好感恩嘅，佢畢業之後有教會接受佢，咁佢就開始喺教會裏面服侍。到今日咧，佢服侍咗好多年啦，帶領咗好多人信主，並且被按立為牧師。佢係我嘅朋友，我每次見到佢傾偈，佢都常常覺得佢係一個好脆弱嘅瓦器。因為佢話佢每日擺好對鞋上床瞓，佢就同個太太講再見。個再見有兩個意思，就聽朝會再見，又或者天家再見。佢今日仍然喺度好健康，繼續嘅服侍。佢話佢係一個好脆弱嘅瓦器，但係神就將一個好貴重嘅器皿，就係呢個福音擺喺佢生命當中，讓佢幾十年可以不斷嘅嚟到服侍神。
當保羅話我哋嘅身體係一個好脆弱嘅瓦器之後，佢就講啦。嗱，佢講緊佢自己啊，保羅佢話我哋處處受困，卻不被困住；內心困擾，卻沒有絕望；遭受迫害，卻不被撇棄；擊倒在地，卻不致滅亡。處處受困，卻不被困住，指嘅係雖然承受住好大、好沉重嘅壓迫、困難重重，但卻總係揾到出路。正如正話兩首詩歌講係嘛，我哋可能真係遇到好多嘅艱難，但係冇任何一條路我哋係行唔出去。保羅有少少咁嘅意思，佢話內心困擾卻冇絕望，就係指到雖然感到迷失、混亂，唔知點算，但卻未至於失去無計可施嘅情況。今日我哋面對我哋人生，有時我哋真係會有迷失同混亂，就係基督徒都係。我諗我哋唔否認，我哋唔係信咗主之後就一路都係好光明、好璀璨，對神好強嘅信心。我哋有時喺生命當中面對經濟嗰種嘅壓力，面對我哋人生裏面好多嘅挑戰，有時我哋都會迷失混亂。我服侍嘅弟兄如果你喺度咧，唔好介意啦嚇。不過我又唔會講你個名嘅。真係我相信我哋當中都有人就係因為經濟嘅原因，本來好多下屬幫手做嘢，但係冇辦法啦，因為經濟嘅壓力要即係裁咗啲員，然後自己要擺好多時間心機。但面對就算裁咗員都好，自己面對住嗰份嘅生意都係有啲嘅唔知咩走向，有啲迷惘，有啲混亂。但係保羅呢度話，佢話無論點都好，唔會無計可施。佢意思就話神仍然嘅看顧住我哋。跟住保羅繼續話啦，佢話遭受迫害卻不被撇棄，就表示喺服侍神嘅路途上邊面對住敵人嘅追擊，但係卻經歷神嘅信實、慈愛，得蒙佢嘅拯救。一陣間咧，我哋會睇少少經文，就係保羅佢自己生命當中好多好艱難嘅經歷。所以保羅係經歷咗，然後佢有咁樣嘅宣告，就係遭受迫害卻不被撇棄，擊倒在地卻不致滅亡。就講到身體雖然傷痕累累，俾人打到瞓喺地下，甚至昏迷過去，但係保羅話：我今日仍然活着，仍然可以為福音而努力。保羅其中一個經歷我哋聽過㗎啦，有一次佢俾人用石頭打到暈咗，人睇嚟以為佢死咗啦，就將佢搬去亂葬崗嗰度，佢醒翻去療傷，然後繼續科務工作。我記得我初初睇呢段經文嘅時候咧，我覺得保羅真係傻，為咩咧嚇？翻去療完傷咪翻去揾份工做翻織帳棚咪算咯嚇，咁然後見到阿 Rona 又同佢傳下福音，見到阿 Connie 同佢傳下福音咪好咯係嘛？唔好做宣教士啦，為咩咧嚇？咁啊冇人逼你咯係嘛？做下個人工作。所以有人曾經話咧，保羅傻嘅保羅為天國癲狂佢。嗱，從以上四組嘅對比裏面，我哋回顧到保羅生命歷程當中係真係咧經歷咗咧各種各樣嘅苦難同埋危險。後來佢喺哥林多後書11章喺呢卷書後邊，佢就咁樣話俾我哋聽啦。佢話咧：我比他們多受勞苦，多下監牢，受鞭打係過重嘅，冒死係屢次嘅，被猶太人鞭打5次，每次40減去1下，被棍打咗3次，俾石頭掟咗1次，遇着船壞3次，一晝一夜喺深海裏面。又屢次行遠路，遭江河嘅危險、盜賊嘅危險、同族嘅危險、外邦人嘅危險、城裏嘅危險、曠野嘅危險、海中嘅危險、假弟兄嘅危險，受勞苦、受困苦，多次不得睡，又飢又渴，多次不得食，受寒冷，赤身露體。我差唔多俾佢講晒嗰啲痛苦，大自然嘅災難、人為，自己猶太人對佢嘅攻擊，外邦人對佢嗰種嘅傷害。保羅喺佢生命裏面雖然苦難處處，但係跟住佢一段嘅說話宣告得好美麗。佢話我哋身上常帶着耶穌嘅死，使耶穌嘅生也喺我哋身上顯明，因為我哋這活着嘅人，常為耶穌被置於死地，使耶穌嘅生命喺我哋必死嘅人身上顯明出嚟。保羅喺呢度指出，
佢話係啊，喺我生命裏面苦難處處，但係雖然經歷幾多嘅苦難痛苦，不過佢話呢苦難痛苦，佢甚至有一個瀕死嘅經驗，即係講啦嚇，掟到佢以為佢死咗噶啦，抬咗去亂葬崗。佢話呢一啲嘅經歷，讓我能夠參與耶穌死亡嗰一種嘅感受。耶穌被釘十字架，知道自己會死，佢係個人，佢知道面對啲乜嘢。保羅話：我竟然能夠喺咁樣嘅經歷當中去參與耶穌死亡嗰一刻嘅感受，呢個係一個恩典嚟。佢認為咁樣嘅經歷唔係徒然嘅，因為喺瀕死嘅經驗當中，佢同樣經歷咗耶穌復活嘅能力，使佢安然度過一次又一次嘅危難。保羅意思就話嗰次以為死㗎啦，但係神竟然讓佢活過來，讓佢嘅生命繼續存在，讓佢度過一次又一次嘅危難。就係我哋正話睇過一紮嘅難處，神每一次都帶領我嚟到經過。各位腦當中有好多粒血瘤嘅弟兄，佢哋都多次經歷危難，神都係一次又一次保守佢。每次咧，佢話俾我哋聽：我入醫院啦咁。咁我哋就知道，我哋都會探佢嘅。OK， 我為佢祈禱。有幾次好似好危險，但係神卻又讓佢從手術台走落嚟。今日佢仍然係一間教會嘅牧師，繼續嘅嚟到服侍神。其實你同我都一樣嘅，喺我哋生命當中，我哋都可能經歷過苦難痛楚，但係卻蒙神嘅看顧同埋保守，亦都常常帶住耶穌嘅死，使佢嘅生，亦都喺我哋身上顯明出嚟。所以好多時候我哋會講見證，講我哋點樣喺神裏面曾經經歷過一啲嘅苦難，但係佢嘅恩典、佢嘅愛、佢懷抱我哋，讓我哋經歷咗嗰個嘅苦難同埋難處。從使徒行傳嘅記載裏面，我哋知道保羅因為喺帖撒羅尼迦同埋比利亞傳道嘅時候，生命受到威脅，有人要殺佢，所以咧佢走到去雅典，然後再走到去哥林多。所以喺哥林多嘅時候，保羅可以咁樣講，佢係冒住生命嘅危險嚟到將耶穌基督嘅福音傳俾哥林多嘅人。保羅係咁講，佢話：這樣看來，死是在我們身上運作，生卻在你們身上運作。保羅將喺傳福音嘅時候所受嘅痛苦睇成係福音嘅催化劑，就覺得因為佢受苦，所以可以將福音帶俾外邦人。呢個正正係耶穌基督代替罪人受死，使罪人可以因佢嘅經歷嘅苦難而得到拯救一樣。保羅話：係啊，原來我受苦就能夠將福音帶到俾你哋。正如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嚟到呢個世界，被人拒絕、被人辱罵，甚至釘喺十字架上邊嘅時候，都仍然係俾人指責。佢話咪就係一樣咯。佢話因為基督嘅受苦，今日你同我就能夠得着呢個永生嘅盼望。然後保羅就話啦：佢話我信，所以我繼續說話。嗱，呢句說話，呢句經文係引自詩篇116篇第10節。詩篇嘅作者強調，佢雖然面對重重嘅困難，但係卻因為佢嘅信心而為佢帶嚟得救嘅確信。即係詩人話：係啊，我面對嘅係艱難，係困苦，可能未見到條出路。不過佢話我對神嗰份信心，佢讓我呢個屬靈嘅眼睛見到，我經歷咗呢個苦難之後，神係會幫我渡過呢個嘅難處。同樣嘅對保羅嚟講，佢引呢件經文都係話信心，亦都係佢喺逼迫當中得蒙拯救嘅確信，更加成為咗佢傳道事工嘅重要依據。更進一步嚟講，保羅提到佢唔單相信神喺佢面對患難嘅時候嚟到作出拯救，哪怕佢因為傳福音嘅使命而失去咗佢嘅生命，佢都仍然係相信嗰位能夠讓基督徒從死裏面復活嘅神，喺末日將佢同其他信徒一重帶嚟。即係佢意思就話，我唔知佢係咪諗起嗰日啊？即係佢話，就算嗰日俾石頭掟死，掉咗落喺亂葬崗，真係死咗都好，但係佢話我生命冇死到，
因為當耶穌基督翻嚟嘅時候，我最重要嗰個永恆嘅生命卻能夠與主喺埋一齊。呢個就係令到佢保羅嗰個信心、嗰個心堅定不移嘅原因。保羅佢輕看死亡而繼續福音嘅使命，因為佢知道嗰個使主耶穌復活。佢係咁樣講，佢話因為知道那使主耶穌復活的，也使我們與耶穌一同復活，並且使我們與你們一同站在他面前。保羅喺呢節經文裏面話俾我哋聽，佢輕看苦難甚至死亡，努力不懈嘅傳揚福音。最終佢話俾我哋聽，佢話凡事係為咗你哋，好使恩惠既藉着更多嘅人而加增，感恩亦都格外嘅顯多，好歸榮耀俾神。保羅強調佢話佢所做嘅一切係為讀者，為當時所有嗰啲未信嘅人。當然呢個字喺哥林多後書呢度講，當然就係講緊哥林多教會嘅會眾。不過我相信佢可以引申到每一個因保羅傳福音而信主嘅人。保羅話：我承受咁多個痛苦，我繼續堅持學下耶穌基督嘅模樣，堅定不懈嘅繼續嚟到傳福音，只有一個嘅目的。如果我哋純粹睇呢段經文，淨係第一節好似講緊係為咗哥林多教會嘅信眾，但係如果我哋留意佢最尾嗰句，好將榮耀歸神，即係喺保羅嘅心目當中，佢努力嘅服侍，不斷嘅傳道，但係好多人嘅信主，建立佢哋嘅生命，讓呢班人喺神裏面一路嘅成長，又讓呢個福音繼續傳承落去。最大嘅目標唔係你同我，係為咗榮耀神。今日我哋同你都係，我哋努力嘅喺神裏面去服侍，做好神交付我哋嘅工作，將福音傳俾我哋身邊嘅人。係，我哋係愛呢班嘅人，希望佢哋得救。但係更重要嘅就係，當呢啲人得救嘅時候，聖經話俾我哋聽，天上嘅神、天上嘅天使都為此而歡呼。越多人得救，神嘅榮耀就越被彰顯。所以保羅不斷向人傳福音係一個目標，就係使更多人認識耶穌，得着救恩，從而使到神拯救嘅大能同埋佢嘅信徒嘅生命施予更多嘅恩典。呢啲嘅恩典能夠因為越多人信主而被擴大、被增加。保羅相信越多人相信耶穌，經歷佢拯救嘅大能，就越多人喺信仰嘅路上邊經驗神嘅同在嘅恩典同埋賜福。當越多人經歷拯救同埋神嘅賜福，就會有越多嘅人向神表達感恩，係嘛？多個人信主，就會多一個人向神表達喺佢生命當中經歷嘅恩典。因此我哋可以咁樣講，基督徒感恩嘅源頭係嚟自神嘅恩典。當我哋認知自己所得着嘅拯救、所領受嘅恩惠都係出於神嘅恩典嘅時候，我哋自然會喺我哋信仰嘅路上常常向神表達感恩之情。不過除此之外，我哋都要明白，除咗救贖之恩同埋神所賜予嘅恩惠之外，我哋其實可以為我哋生命當中任何一件事情嚟到向神感恩。因為縱然喺我哋人生當中有時遭遇困難，甚至落喺黑暗嘅日子嘅裏面，但當我哋細心回顧，我哋都能夠喺當中睇到神對我哋嘅眷顧、引導、帶領、加添力量。正如保羅自己所講，佢經歷過幾許嘅困難苦難，甚至瀕臨死亡，佢話佢都能夠因為喺呢個瀕臨死亡經歷當中感受耶穌基督所受嘅苦，並且經歷耶穌基督拯救嘅大能，佢嚟到感恩。所以哪怕喺我哋生活裏面有時真係迷惘，睇唔到前路，經歷緊身體好多嘅苦難，我哋真係細心彈啲，我哋都會見到神嘅恩典喺當中。因為神應許佢唔撇下我哋，唔放棄我哋。正如上文提到嘅嗰位腦中帶有血瘤但唔能夠進行手術嘅年輕人，今日佢唔年輕啦，今日佢同我年紀差唔多。不過當年真係好年輕，20零歲嘅時間。喺外人睇嚟好不幸，生命當中常常帶咗一個嘅隨時會爆嘅炸彈，所以好多人覺得好嘆息佢嘅人生。
更令人嘆息嘅就係佢有個仔，今年差唔多30歲，兩三年前啦嚇，應該2-3年前度咧，個仔又係做咗嘢，覺得個頭痛，經過一連串嘅檢查，發現同爸爸一樣，同遺傳有關，都係個腦裡面有幾粒血瘤。我呢位朋友好內疚即係覺得如果唔係自己咁，個仔唔使咁。但係個仔冇埋怨，冇話最衰你啦，老豆你做咗手術咪好咯，係嘛？我唔使今日咁啦。佢個仔今日同樣信咗耶穌，喺教會裡面非常好嘅服侍，亦都讀緊神學。佢讀書好叻嘅唔知究竟佢想教神學啊，定係喺教會侍奉。佢同爸爸講，佢話因為我見到你嘅生命，我係知道耶穌係真。感恩可以係基督徒對創造主同救贖主喺佢生命當中按住主權所做嘅一切嘅事情，無論睇嚟係好嘅，抑或唔好嘅，但係都接受，都認同，從而為着當中所經歷嘅、所得到嘅一切，都向神獻上感恩。一開始我問大家你嘅感恩係咩？通常一般人都係啦，好嘅，我覺得舒服嘅，我就會感恩。但係基督徒嘅感恩係應該為我生命當中經歷嘅，無論睇嚟係好嘅，睇嚟係唔好嘅，我係都感恩，因為我哋相信呢一切喺神嘅恩典底下係佢要俾我哋經歷嘅，而且佢嘅手佢會帶住我哋去經歷呢啲嘅過程。感恩係一種情緒嘅體驗，強調對所擁有嘅一切心懷感激。無論我哋從人嘅眼光當中睇為美好也好，唔係幾好都好，甚至唔好都好，但我哋卻係因為相信愛我哋嘅神，要我哋所經歷呢一切都有佢嘅美意，我哋就為呢一切心懷感恩。我相信呢個係作主門徒生命當中一個非常重要嘅素質。世人都會為自己嘅好處、有益處嘅事情存有感恩之情，但係對於一啲睇嚟唔係好好，甚至好似係差嘅嘢，有時會埋怨或者無奈地接受。弟兄姊妹，但係我哋作為神嘅兒女，如果我哋都係咁樣，咁我哋就好似同佢哋冇乜分別。所以我哋要學習。有幾個科學研究好得意嘅，佢話咧加利福尼亞大學進行一個研究，佢話感恩嘅情緒同血液嘅濃度，同埋其他可以導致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因素相關。即係話咧，越多感恩嘅人咧，佢嘅心血管嘅疾病會少啲。唔知點解喎？不過我淨係聽過啫。嬲到血管都爆啦，咁唔知係咪個情緒真係咧即係影響我哋裡面嘅循環，以致咧我哋越多感恩嘅心，我哋嗰個喜樂就越大。我估係咁以致我哋嘅心血管疾病會少啲。另外咧，美國南加州大學嘅研究人員咧就有一項嘅研究，佢就話咧，懷有感恩之心嘅人咧，可以提升個人對其他人心理狀態嘅理解能力。研究顯示過呢種心態亦都增強大腦裡面負責情緒處理、聯繫同埋獎勵性社交互動同埋道德判斷嘅區域嘅活動。佢話咧，原來感恩咧可以增強咧我哋同人嘅關係。因為你越感恩，你會越睇到對方嘅好處、對方嘅善意。而另外一本嘅心理治療研究嘅雜誌，針對300個成年人做咗個研究，就發覺寫感謝信係能夠改善參與者嘅心理健康。呢個表明佢話感恩之情能夠使人將注意力集中喺更積極嘅情緒上邊，讓我哋有更加健康嘅心理素質。咁即係話有感恩之心嘅人，往往具有更加積極嘅人生觀。呢個會讓人更加清醒同埋認真地對待自己所擁有嘅一切。所以感恩可以令到我哋嘅身體、心靈同埋人際上面更健康，呢個係第一重嘅益處。感恩又可以使到我哋將榮耀帶俾愛我哋嘅神，呢個係第二重嘅益處。亦都可以咁樣講，作為基督徒，無論對我哋嚟講或者對於神嚟講，感恩都係不可或缺嘅一件嘅事情。不過感恩係需要練習嘅，而且需要努力付出。當我哋越敏銳於神喺我哋生命當中嘅作為，
我哋感恩嘅心就會越充沛。你越少感恩，你就越唔識。我講個例子啊，我疫情之後咧，我同太太都決定我哋唔會點好少去旅行啦，或者應該咁講嚇。咁就算疫情後咧，我同太太都冇去長嘅旅行嘅，最多翻下內地嘅啫嚇，都係搭車嗰啲。咁啊，今次咧嚇，即係同太太咧諗住下個禮拜去旅行啦。咁於是上網訂機票。咁啊上到之後，突然間我同我太太講，我已經唔識訂添。佢唔係呀你嚇，咪老咗咋 ？OK。以前去過好快噶嘛，係嘛？搞掂。我唔係咧，我硬係唔知點咁咧咁。佢話你係咪唔慣啊？OK 嗱，真嘅，原來喺我哋生命裏面好多嘢係要練習，係要努力。感恩都係，我哋越願意感恩，我哋就發覺我哋越能夠去表達感恩。我哋越對神講感恩之情，我哋就發覺我哋更發現佢喺我哋生命當中嗰個嘅恩典。最後我用我自己嘅一個經歷結束今日呢篇嘅信息。我相信咧有啲弟兄姊妹知道噶啦，我太太咧舊年10月確診咗癌症，不過好輕強嘅嚇，喺身體檢查發現一個好早期嘅一個癌症，不過都係好得人驚噶啦，係嘛？你聽到嗰個詞之後，咁咧於是咧就但係佢而家咧已經完成晒所有嘅治療啊，已經咧係重新咧翻佢教會服侍。我太太係另外一間教會嘅牧師。喺佢嘅成個治療過程當中啊，我冇小朋友啦嚇，咁所以佢每一次去覆診，每一次即係總言之見醫生啦嚇，我都陪佢嘅，我盡量抽我嘅時間陪佢去，直到成個療程完晒，佢翻去工作為止。喺治療過程裡面，俾我有3個感恩嘅地方。尋日我講咗一個啫嚇，但係我尋日翻去諗下咧，我覺得唔止一個。我尋日個分享嘅感恩就係咩咧？我同太太兩間教會服侍嚇，我嘅放假嘅係禮拜2，我太太放假係禮拜1嚇，所以我10幾年裡面咧，整個禮拜裡面咧，我冇一日嘅時間咧係同佢一齊嘅嚇，即係冇咁樣嘅假期可以同佢一齊。咁但係咧今次因為佢病咧，佢要攞病假啊嘛嚇，咁所以咧我哋係有好長嘅時間，包括我喺醫院陪住佢等覆診嚇，大家都知㗎，喺公立醫院你等覆診等好耐嘅，我哋傾咗好多偈嚇，我同佢一齊陪伴咗對方好長嘅時間。呢個係我哋感恩嘅地方。第二個感恩嘅地方，作為一個嘅傳道牧者，過往我對於病者嗰個嘅陪伴，我可以理解少少，但係今次我會更多明白陪伴病人，有親人喺身邊作為陪伴者嗰種心勞歷程，嗰種疲累，係幫到我喺侍奉裡面更能夠明白對方嘅需要。對我太太嚟講，呢個病讓佢更明白患同一樣嘅病嘅人，佢嘅羊嘅需要。佢明白裡面嗰種知道帶嚟嗰種嘅衝擊、恐懼、治療過程嗰種嘅無奈，喺醫院係咁等嗰種嘅冇辦法處理成個過程。係啊，當我哋一講癌症好似好得人驚，但係我哋就諗翻，當我同我太太回想，呢個係我哋3個喺呢個歷程當中感恩嘅地方。所以弟兄姊妹好想鼓勵大家，從今日開始，每日臨瞓之前，我相信我哋都有個臨瞓前祈禱嘅。臨瞓之前，讓我哋諗一諗嗰一日裡面，讓我哋諗一樣嘅事情，話俾神聽，我哋真係為嗰一日裡面經歷佢呢個恩典，向佢獻上我哋嘅感謝。無論你覺得嗰日覺得幾黑暗、幾混亂啊，甚至好 messy 都好，我相信神一定有恩典喺我哋生命裏面，我哋越揾就越容易揾到，好嘛？以致我哋能夠將更多嘅感恩嚟到向呢一位愛我哋嘅神嚟到呈現。我哋一齊祈禱。主耶穌話：我哋多謝你，因為你好愛我哋，所以你捨棄你嘅生命，讓我哋可以成為你嘅兒女。但係主，我哋知道神啊，你好中意你嘅兒女向你表達感恩。就係我哋對你喺我哋生命當中嘅作為表達接受、表達欣賞、表達感激，再幫助我哋。真係有時我哋活喺呢個咁忙碌世界嘅當中，將我哋忘記咗向你感恩，或者我哋唔為意你喺我哋生命裏面嘅恩典。天父幫助我哋，求聖靈喺我哋心裏面咧，常常嘅提醒我哋，叫我哋咧睇到主你喺我哋身上嘅恩典，以致神啊，我哋眾人喺你面前真係不斷嘅將感恩嚟到呈現俾你。讓你嘅心得到心滿意足，讓你嘅榮耀得到充沛。我哋感謝你，我哋禱告奉基督耶穌嘅名而求，阿門。